鬼面罩燈帶啦，就係做呢件嘢啦。咁我哋首先就穿咗條線先啦，睇下點拆開晒啲嘢先有得玩㗎。揭開個頭冚，將呢一件黑色嘅嘢嘅膠釘全部起晒佢。掹呢啲膠釘小心啊！真係唔好跌嘢落去。而家新款車咧個底咧有個擋喺度㗎，跌咗落去咧有排執啊！由呢度穿入去，穿過去之後咧就經過嗰個水箱嗰個係噴水壺啊，應該叫做。喂，見到佢啦！一路穿，一路穿，一路穿，呢條線咧去到中間就夠噶啦，一陣間揼翻落去。呢邊咧就一路穿過去，穿到去 fuse 箱，有多就紮好佢啦。咁我哋而家擺喺度先，跟住咧就揭開個 fuse 箱啦。fuse 箱係有3個掣嘅，1、2、3，三個掣嘅，按落去嘅，跟住攞起佢。而家咧，我哋就用佢自帶嗰個工具，跟住掹嗰條10A 嘅 fuse，掹咗出嚟之後，跟住到買翻呢件產品有個窿嘅，插翻呢條10A 落去，跟住呢一嚿駁落去。套好佢，放落去，輕輕用個盒蓋咧，就夾翻實佢。一陣間咧，我哋就駁埋呢條，呢度有條要接地嘅，我哋喺度揾一粒螺絲，扭佢落去就得噶啦。燈帶係咁擺嘅，咁我哋而家穿入去，入咗去啦。跟住呢度都冇得揀㗎，一定係前面推進㗎啦，可以搣㗎啦。好，黐好咗一邊啦，之後咧喺入邊咧要紮翻靚佢，同埋咧一陣間咧要插翻一個乸頭咧，啲公乸頭咧去對翻住佢嘅公頭啊。另一邊都係咁做，我哋跟住又接另外一邊啦。兩條線都穿好咗啦，就係呢條咧就燈帶線，呢條咧就電源線，跟住咧你將個插頭咁樣擺喺度。咁你可以你咪知道係邊條正邊條負咯，睇啱正負，跟住先慢慢篤落嗰個窿仔嗰度。呢個得一個位入到嘅啫，呢個就唔使驚嘅。但係咧就左右就唔可以錯咯。勾咗佢出嚟先，左右唔可以錯。扣翻個防水蓋落去。跟住到另外一邊啦，而家到另外一邊啦，好驚跌咗佢落去啊，好麻煩嘅跌咗落去。黑色接黑色，紅色接紅色。接口全部做好晒啦，咁而家我哋要紮靚條線，冇喺度通道打來打去嗰啲線。紮好晒啦，全部試晒啦，咁而家吸埋個蓋，裝翻好晒啲嘢就搞掂啦。膠釘
千祈唔好跌啦。着咗啦，就係呢一條啦。我哋而家熄埋個頭燈，淨係着呢個，因為呢個咧而家呢個無損安裝嘅方式咧，佢係跟着車着嘅，一着咗車佢就會一直都着嘅。日行燈啊嘛，日常都係咁着法噶啦，着唔着頭燈佢都會着噶，熄咗車佢就會熄噶啦。